喂，Hello 各位，歡迎嚟到另一段 Minecraft Pocket Editions 嘅 video。今日係我啦，嚟啦，Tranky 啦，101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要玩呢個 Team Skyward，就喺呢個 Bookman server 裏面。咁大家應該都會想知道佢嘅 IP 地址啦。咁我就呢度基本上係佢個呢度簡介嗰啲嘢啦。而如果你睇到呢個金 Pleasure Page 嘅話，就可以彈啦，真係非常好嘅一個喺電腦版整嘅喺電腦裏面整嘅一個 command 啦。咁如果我俾個方法去呢個揀 team 咯，係咯。咁我哋今日就玩呢個 Team Skyward。咁有興趣嘅話，咁大家可以喺個 description 裏面揀翻嗰個揾翻我嗰個 IP 地址嘅。咁而家我就揀到黃添啦，係咯，而家黃添啊。咁大家都係 Team Skyward 嗰啲好簡單嘅啦，一大堆 block 啦，同埋我而家同埋一大堆會令人甩機嘅指令啦，係咯。所以我諗我會盡量細聲啲，因為我要喺度拍，因為我要專心去玩。諗到嘅嘢睇下先，應該會打到個 boss 嘅。Diamond， 之後再加呢個，係咯，咁得㗎。之後你可以好快咁樣開始。我頭先係咩 team？好似黃 team，係咯，黃 team 啦。咁呢邊係咩 team 嘅？冇死冇人，好似冇人咗。最好拎定我把轉劍。佢跌咗落去啦，咁我哋唔使理佢啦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呢個冇頂位，算佢斬咗幾棵樹行過去，我哋就喺呢啲 chopstick 嘅嘢上面行啦。哇！佢起得好靚啊，真係。咁我哋唔好理佢啦。哇！
shift 掣，我唔記得 shift 掣。呢啲就我嘅遺物啦，你睇下，都幾慘，空曬都好容易。你睇下，咁我就唔希望我就唔希望我真係跌咗落去啦。如果我而家揀天嘅話，我應該會多數我都揀最少人嗰天喎，因為呢個細社群啦。而家6分就好係最高啦。咁如果加王咧，唔係喎，咁3個喎，好，幫下呢個細社群都好啊。係啊，而家黃色而家好平均，所以我冇辦法啦，我就加去黃添啊。呢啲人空不勤令我諗到，點解我隻手成日要咁戳嘅？我哋係應該刮傷嘅。呢度肯定有個傷咯，幾多個？我記得嘅又，淨係得把金劍，同埋一金蘋果，同埋2粒 diamond， 我哋可以做啲咩？咩都做唔到啊！做唔到啊！睇下先。唉，隊友，嗨天未？我唔理你啊！我哋睇到嗰位咩都唔着嘅嗰位，去咗去嗰邊，我哋最好喺佢未着裝之前將佢抌落街啦，梗係，除非佢抌我哋落街啦。而我係好明顯咁樣見到我係好甩機啊！唔知係個 WiFi 問題定係咩啊？哇 ！So mean 啊 ！Hi！ Never think you can build anything. Wow, that is unfair. 好啦，佢喺匿埋喺間屋入面，我哋就佢封住咗。佢封咗呢度門，我哋點入去啊？我唔知喎。呢位係咩 team 嘅？哦，嗰位犧牲咗自己唔大我啊！佢喺度，佢喺下面，我哋點樣爆黃而入咧？好慘啊！諗住揾下我，但係結果死咗喎，真係可憐啊！我哋由呢個上面入去啦，爆門而入，諗住封住個頂。啊，係啊，好嘢，封住咗你頂啊！你入唔到嚟啊！我入唔到啊，入唔到你個頭啊！哦，佢跌咗落去啊！唔關我哋事啊，你唔好理佢啊！我哋睇下邊度最好啊！嗰條友啊，梗係睇下佢哋喺度。咦，我哋係咩 team 㗎？我哋係咪黃 team 㗎？咦，而家黃 team 淨係得返我一個啫喎，但係呢個紅 team 上一個位喎。Ready for my quiz. Ooh, he dropped. Then this is not my fault. I will go. This is not my fault. That two guy is pretty dangerous. 呢兩條友真係幾危險。咁我就要諗下，剩低嗰幾個喺邊度？好啦，我唔使理嗰個啦，因為佢已經死咗啦。我哋慢慢跌一陣，佢就好似過緊嚟啊！咁我知道。
佢就喺度嘗試過緊你。而且仲起得好好添。我點一個抽兩個啊？你叫我點玩啊？我個天美又係個乜隊友？咩的隊友？豬的隊友。Ready to die。點過去好啊？我冇嘢可以做。Pickaxe。兩個，一個喺邊？另一個啊？另一個。我哋小心啲。唔係應該我小心啲。嘗試先飲嗰個位，我唔會俾你飲嘅。我哋要攞啲嘢嚟封住呢度。咦，原來佢個天眉死咗，我而家先發覺。係啊。